各位線上嘅來賓，大家好，大家晚安。好，各位晚安，好歡迎大家咧嚟到今晚呢一個 Alpha Connect，其實係一個咧啟發嘅交流同埋答問嘅晚間嘅線上聚會。咁我介紹下自己先啦，我叫 Mary，咁我係香港啟發嘅同工。咁今晚咧我哋好開心啦，雖然係即係一個打風嘅夜晚，咁啊唔知大家咧食咗飯未啦？咁啊祝福大家咧都係好平安嘅。今晚咧我哋都喺線上面咧有一個好好嘅交流同埋分享。咁其實咧，我哋呢一個嘅活動咧，我哋都係好盼望可以凝聚喺唔同嘅堂會、唔同嘅地方裏邊嘅一啲對特別對傳福音啦，好有興趣去認識，或者咧係已經用緊啟發喺你嘅堂會或者其他嘅地方裏邊傳福音嘅朋友咧，可以藉住一個線上嘅平台，我哋可以分享下即係我哋嘅一啲經驗同埋心得。咁同時咧，我哋都係好想聽下大家嘅 feedback 啦，或者如果大家有啲問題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一齊去提出，而且咧可以喺線上面咧同我哋啲嘉賓有一啲互動嘅。咁咧事不宜遲啦，咁我咧今日都好想介紹下我哋今天晚上咧我哋嘅分享嘉賓同埋一啲嘅主題嘅。咁其實咧啟發大家都可能有啲人有上過啦，有啲人咧有聽過，所以今日先至會嚟參加嘅。咁無論你係即係已經係好有經驗嘅即係搞手，定還是咧你只不過係一個新手嘅第一次嚟，想聽下認識下啟發係啲咩咧，咁都唔緊要嘅。我哋咧都係輕鬆嘅去交流。咁而咧我哋今日咧就住有幾個嘅主題咧，好想同大家去分享喎。咁因為我哋見到好多即係舉辦啟發嘅弟兄姊妹咧，佢哋都對於幾個嘅題目咧係好有興趣去了解多啲嘅。咁其中一個咧好熱門嘅話題咧就係點樣咧可以同一啲年青人，特別咧係一啲信二代咧去到傳福音嘅。咁好多人咧都知道啟發有唔同種類嘅影片啦，而我哋又有少青系列，咁亦都咧好多嘅教堂會啊、學校啊、青少年嘅團體都咧舉辦緊一啲少青系列嘅啟發。咁到底點樣能夠更加有效咁樣去即係使用呢個小青啟發咧？咁我哋今晚咧好開心有一位嘉賓咧就會同我哋分享佢嘅經驗。咁另外咧就有一啲朋友可能佢哋會非常之想知道到底點樣可以令到教會動員到大家上下一心，都可以咧好齊心咁樣咧一齊去參與推動啟發同埋邀請朋友咧。咁並且咧喺舉辦完啟發之後，點樣先至可以更加follow up 到呢一啲嘅新朋友咧？咁今日咧我哋另外有一位嘅傳道同工咧都會同我哋分享下佢嘅經驗嘅。咁最尾一個部分咧，我哋就有一個嘅議題，大家都可能好有興趣啦，就係咧關於即係初職嘅人士。咁好多教會裏邊咧都見到其實初職嘅朋友咧，好似好容易咧都即係見到咧佢哋係唔容易叫佢哋翻嚟教會喎，或者都有一個流失嘅情況。咁我哋今日咧都會有一位初職嘅弟兄啦，同我哋分享下佢舉辦 Alpha 嘅經驗嘅。好，咁咧就大家聽我嘅初步介紹咧，可能都已經即係急不及待啦，因為咧喺裏邊都好似話題係非常之豐富嘅咁。咁但係為咗咧都令到我哋都多啲台上台下有啲互動咁樣啦，咁我哋咧就會先想同大家咧玩個少少嘅 polling 遊戲先嘅。咁咧我哋就即係同時會幫我哋咧就發出一個 polling，係俾大家咧可以同我哋一齊咧去投下票㗎喎。咁咧，我哋第一個 polling 咧，就想問下大家嘅意見，收集下大家嘅睇法先嘅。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你教會嘅裏邊初職群體而家嘅現況係點咧？咁呢度有好幾個選擇嘅，可能你覺得咧個個都啱嘅，或者有兩三個都啱。咁你咧揀你覺得最貼切形容你嘅情況，好嘛？你覺得最接近嘅嗰個，你可以揀啦。咁喺網上就可以做到呢個投票噶啦。咁見到已經有人投緊啦。好，咁我哋咧睇下個結果啊，不如係嘛？
我哋睇下個結果先。我哋可唔可以係啦，分享下個投票結果先？好，咁咧，請問大家係咪都睇到啊？都睇到啊？嗬。咁咧，其實我哋呢一度咧就見到，對於呢個年齡層咧，最多人投嘅咧就係喺教會裏邊咧，呢一個年齡層嘅人數咧係相對少啲嘅喎。咁而其他方面咧就冇乜人投嘅。咁我哋不如去第二個 polling 啊，就係關於信二代嘅。你認為牧養信二代有咩困難咧？第一個就係信二代可能好多聖經知識，但係又少啲屬靈經驗。第二個咧就係唔好肯返教會喎，唔知點樣先可以吸引到佢哋咧。第三個咧就係佢哋好忙嘅。第四個咧就係可能覺得啊功課仲重要過教會嘅聚會嘅。咁最尾一個咧就係哎呀唔夠導師，唔夠傳道人。係啦，咁睇下投票結果先。係啦，大家可以喺你嘅線上面撳投票嘅。仍然係第一個係最多人投㗎，我哋見到。好啦，大家投定未咧？好，咁我哋都見到差唔多啦。好啦，大家投完未咧？好，咁不如我哋分享下個結果啊。咁我哋見到咧，有60%咧係話都係佢哋有好多聖經嘅知識嘅，咁但係咧就較少屬靈嘅經驗，同埋咧唔知點樣先可以吸引到佢哋返教會。咁呢個係頭兩個最多人選嘅。好，咁咧我哋或者可以 stop 咗呢個 sharing 嘅 polling 先，係唔該同事。好，咁咧，好啦，我哋有兩個講咗關於年青人嘅 polling 啦，咁不如我哋咧真係請我哋嘅嘉賓咧，同我哋分享下。好，咁我哋咧，今日咧好開心啦，我哋咧就請到一位我哋嘅嘉賓，我哋親愛嘅 Anna 同工，咁咧，Anna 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啊。喂，你哋好啊，各位網友好啊，我係筲箕灣浸信會嘅 Anna，主要咧其實係喺青少入面去做幹事啦，但係同時間而家係帶緊中三，哇佢哋已經中三啦，中三嘅組員仔嘅，係啦，嗯。係啊，咁 Anna，不如咧，你分享下，我知道咧，你係即係有好積極咁樣咧，使用呢個少青嘅系列啦，同埋咧，我見到咧，你有非常之多嘅故事啊，咁不如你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經驗啊。哦，好，誒、我諗咧，我整咗一個 PowerPoint 嘅。我今日咧想同大家主要講下點樣同教會，即係特別我哋教會係主要多信二代去 run alpha 咁樣啦。咁我介紹一下背景啦。其實我教會咧主要嘅初中生係我哋嘅 alpha 對象啦，但係佢哋好多咧都係信二代啦。而因為佢哋係返開教會嘅，所以我哋就會利用青少年崇拜同埋小組嘅時間咧去同佢哋做 alpha 啦。咁咧都幾長啦，其實個時間就係下晝2點半至6點，星期六咁樣。咁可能你哋會問，喂咁長 alpha 可以做到啲乜嘢啊？咁我就有一個大約嘅 run down 啦，可以俾大家參考一下。其實我哋呢咁多個鐘會做啲乜嘢啦？咁咧，首先2點半至到3點3咧，其實就係我哋本身青少年崇拜嘅敬拜同埋報告，即係好似家事分享啊，教會發生啲咩事啊，咁我哋就做咗先啦，好似平時嘅崇拜咁樣啦。但係去到報告之後咧，Alpha 開始嘅時間啦，就係大約有半個鐘至9個字嘅遊戲啊，因為初中生咧，你唔同佢放電咧，係搞唔掂噶，到時係搞着我哋啦，所以我哋會由遊戲去開始先嘅。咁通常咧就會由我哋嘅哥哥姐姐啦，help 即係 Alpha 嘅 helper 咧去做嘅。咁咧玩完之後咧，我哋就開始去睇片嘅。咁大家都知道咧，如果係 Alpha 睇片咧，冇嘢食係唔得噶嘛，即係飲飲食食重新得嚟，一定要有零食同埋飲品啊，去睇片啦。另外睇片嘅過程入面咧，其實我哋咧都有一個
小組嘅討論啦，因為每一次睇片嘅時候，佢都會有3條問題去討論嘅，所以我哋就會利用4點至5點呢個時間咧，一齊睇片，一齊去討論，圍翻一個即係佢哋嘅圈啦，去一齊。阿組長就帶領佢哋去做呢個小組討論咁樣嘅。咁之後咧，我哋完咗呢個討論啦，其實咧都會有總結，即係可能邀請佢哋咧下一堂要做啲乜啊，或者今堂啊係有啲乜嘢我哋需要做啦，或者我哋需要明白㗎啦，俾佢哋可能想問問題嘅，我哋都會有一個叫做 question box 嘅嘢。去俾佢哋去寫低啲問題啦，然後我哋每堂咧其實完結之前咧都會咧將佢哋嘅問題去即係抽一條出嚟啦，去解答一下咁樣嘅。咁咧我哋可以睇下一張 PowerPoint slide 啦，就係呢個 question box 其實點解要設計咧？本身 Alpha 其實係冇嘅，但係我哋教會咧就基於咧信二代其實佢哋有一啲特性嘅，因為佢哋由細到大咧都聽即係好多次聖經啦，其實佢哋都好熟嘅。並且佢哋生活入面咧都會有好多 model answer 啦，即係可能咩愛人如己啊，咩愛耶穌啊，佢哋都知嘅。但係其實實質你問佢最真實嘅諗法咧，其實可能佢哋好識包裝自己，好識答 model answer 啦。咁基於呢個佢哋嘅特性啦，我哋就設計咗呢個 question box，俾佢哋咧不記名咁樣啦，去問一啲佢想問嘅問題。咁大家可以睇到 PowerPoint 其實咧有好多咧未必關 Alpha，未必關聖經事嘅，但係佢哋都會有興趣知道嘅人生一啲關事嘅題目啦，所以我哋都會俾佢哋寫，然後咧我哋又會即係去盡量咧揀一啲咧覺得值得解答喎，或者有啲問題其實嚟緊嘅嗰啲嘅堂數啦，嗰啲Alpha 嘅 topic 會提及嘅，咁我哋就會可能留翻嗰個星期先解答啦。但係咧最主要咧呢個 question box 咧係想俾佢哋去做最真實嘅自己啦，去表達佢哋最真實嘅諗法，或者問一啲咧佢從來唔敢問嘅問題啦，或者可能佢想問嘅問題啦。咁當中咧，其實我哋雖然話就話不記名啦，但係其實你見到啲字咧有字跡可尋噶嘛，有啲咧你睇得出其實係同一個人問嘅，甚至咧我哋啲組長咧其實都某程度好熟悉佢哋啊，某程度都會知道佢哋其實係邊個啊。咁我哋就會私底下再關心佢哋啊，或者喺小組入面咧再去解答啊，再去根據呢啲嘅題目咧去有更深嘅討論咁樣啦。所以咧，我哋翻去上一頁嘅 rundown 咧，你見到除咗我哋本身有啟發小組嘅討論咧，其實5至6點咧，好重要嘅就係我哋原本喺教會嘅 setting 嗰個小組咧，都會繼續去開啦，係因為好想佢哋完咗啟發之後咧，佢哋自己小組嗰個即係有關係嗰個小組咧，本身自己嗰個一級嘅小組咧，可以有一個傾偈啊，甚至去開組嘅時間，甚至可能喺 Alpha 傾唔晒嘅，我哋都會帶翻去自己嘅小組去討論啦，亦都係一個佢哋好好嘅建立關係同埋探討信仰嘅時間嚟嘅。咁咧，我都即係大約係咁樣去分享啦。咁我都知道咧，可能 Alpha 都想問下，其實當中有冇一啲關於年青人嘅故事，我哋可以分享嘅。其實係有嘅。我唔知大家對於咧，除咗即係開發初中嘅啟發啦，會唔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問啊，你會唔會喺當中咧邀請到一啲青少咧，其實一齊去參與，即係做 helper 啦，又或者可能做組長咁樣嘅？咁其實都有嘅，咁我哋可以睇有一個相，下一頁先啦。咁咧，我哋咧其實喺2022年咧，我哋第一次咧去招收咧一啲初中嘅組長，即係啟發組長啦。咁係因為咧原本我哋教會嘅小組嘅一啲組，即係大，你見到張相係有啲大姐姐啊、大哥哥咧，佢哋發掘到其實有啲初中生佢哋係有能力去做組長嘅，而你見到相入面呢個中三嘅同學仔咧，喺2022年咧，佢初嘗咗成為呢個啟發嘅小組長，即係喺嗰一組咧，佢係 E 組嗰度啦。咁佢原本小組嘅組長咧，就變成佢嘅 helper 啦，反而咧佢就嘗試做組長嘅滋味啦。咁開頭咧，其實都會有好多好擔心嘅事啊。一嚟咧，佢要睇翻自己同齡嘅小組咧，其實啲年青人咧好愛面子啦，或者有陣時傾開嘅話題都係比較圍威喂啊，好日常生活啊，講笑嘅多啊嘛。但係當佢真係咧要去帶領一個小組嘅時候，其實真係好大壓力啊，甚至咧有好多掙扎啦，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啊，好啊，點樣帶到佢哋講到一啲信仰嘅話題啊，好似好唔識啊。但係正喺佢
願意有呢個心去嘗試嘅時候咧，當中又有一啲過程，佢係經歷到挫敗嘅時候咧，佢個原本嘅組長咧就不斷咁同佢同行啦，同埋甚至每一堂咧都去同佢一齊去預備啊，睇一次條片啊，去預備一下啊，其實嚟緊討論嘅問題，你自己本身有冇啲咩諗法啊？以至咧呢個小組長啦，佢係可以由本身咧好疑惑，覺得自己做得好唔好啦，但係慢慢咧突破自己，甚至咧喺過程入面佢都會有更多嘅反思同埋學習。我記得佢好喺呢個小組入面咧，佢嘅認真咧，亦都影響咗佢原本嗰個年紀嘅年青人啦。甚至佢喺上完呢個啟發之後咧，慢慢佢哋嗰個組嘅歸屬感咧更加大。而當喺啟發入面呢個小組長啦，俊熙佢完成咗做組長並且探索信仰嘅路程入面有成長嘅時候咧，佢之後更加堅固咗佢嘅信仰啦。之後喺同一年咧，佢就選擇咗受浸啦，喺12月嘅時間。所以我都覺得其實喺呢個過程入面咧，雖然會有挫敗嘅，有啲時候其實你好想搞 Alpha 係因為你好想啲年青人去探索信仰，有啲年青人始終咧都會未必會返到教會啦，又或者可能咧唔係成日出現到。雖然會有呢啲嘅挫敗啦，但係同時間咧又見到其實呢啲故事咧，有年青人亦都會生命有改變啊，有成長啊，所以咧都真係喺過程入面咧都好開心啦。其實係可以同呢啲年青人啦一齊去探索信仰同埋同行咁樣啦。係啦，咁係咪我要分享埋我哋點樣去招募搞 helper 呢件事咧？係啊，啊，因為咧我見到好有趣，我見到你嘅分組裏邊咧又有組長、副組長，有自由人嘅喎。咁其實唔知自由人係乜嘢啦。咁同埋咧，都我諗我哋係好有興趣知道啊，其實呢度咁多個成員咧，啲參加者佢哋係咪都係信二代嚟嘅咧？會唔會有啲其實係未信啊？或者你哋點樣招募佢哋嘅咧？係，其實呢一啲咧本身係我哋教會嘅子弟嚟嘅，已經係翻開教會嘅。但係當中咧，雖然佢由細翻到大，當然有啲咧都係覺得自己唔係好信啊，或者都係唔會覺得自己係信啦。但係大部分都係信二代嚟嘅。咁咧，我哋其實點樣招募咧？我哋又可以睇翻上一頁啦。咁我哋係有一個時間表嘅。我哋咧如果 plan 咗咧，上9月至12月咧開始搞啟發嘅時候咧，其實係好需要好多嘅人手啦，包括會要招募一啲 helper 啦，可能係本身佢自己小組嘅組長啦，甚至一啲可能係哥哥姐姐去同佢哋同行嘅。咁咧，我哋即係喺好早即係去宣傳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有啲唔同嘅階段啦。首先可能我哋會有先預告一下，其實嚟緊會搞即係呢個啟發，咁就叫啲組長去物色一下，會唔會有啲好有 potential 嘅 helper 可以招募啦。咁咧，當我哋8月，即係你見到個時間表，其實我哋都會有開始報名嘅時間啦。咁就為期3個星期啊，咁樣去俾佢哋慢慢喺個小組入面去探索啊，甚至啲組長啦又可以不斷咁樣去推動一下，睇下物色到有冇啲 helper 啦，係有愛心有耐性，甚至有陣時可能俾啲年青人串或者成日唔出現啊，好唔專心啊，但係佢都唔輕易放棄，好想繼續咧去同初中生去探索信仰，亦都願意委身3個月嘅時間去參與啟發同埋訓練嘅人去做 helper 嘅。咁當我哋真係招募到一啲咧有 potential 嘅 helper 嘅時候，咁我哋咧就會喺一個時段啦，會同佢哋做一啲訓練嘅。咁例如係咩係啟發啦，作為一個組長啦，你應該有咩角色啦，同埋你點樣帶一個小組嘅討論啦，即係呢一啲訓練咧，其實 Alpha 咧，你揾佢哋 seek help 一定係有晒呢啲材料噶啦。咁我哋就會同佢哋一齊做啦，甚至咧，我哋咧點解要委身呢3個月咧？其實唔係淨係星期六咧嗰段時間去同佢哋一齊去睇 Alpha 去探索信仰，更加重要咧，我哋係即係開堂之前嗰一晚，即係星期5晚咧，其實每個星期都會有一個叫做 Prep Day 嘅嘢，就係其實係同佢哋睇一次片，啲組長 helper 都要知道其實呢條片係講啲咩，有啲咩討論嘅題目，佢哋自己要温一次，預備一次，識得點樣答，有冇啲咩困難，
又或者可能係呢個topic，譬如耶穌是誰，可能我覺得應該要加多少少即係生活嘅嘢喎，令到佢哋明白多啲喎。咁可能就係每一次嘅時間咧，我哋就會咁樣去訓練啦，同埋去預備啦，以至咧我哋嘅 helper 組長去到真係實戰啦，同佢哋一齊去探索信仰、睇片嘅時候，我哋都知道其實發生緊啲咩事咯。所以呢個委身咧係好重要，而真係去招募呢啲 helper 係佢哋真係由0到100咧都陪伴住呢啲年青人，甚至有啲年青人佢真係未必翻得齊啦，佢會好忙碌啦。甚至連教會都翻唔到喎，連 Alpha 都翻唔到嘅時候，咁呢啲 helper 組長咧就會日常生活入面去關心佢哋啊，揾佢哋啊，以至佢哋咧都可以唔好同教會，因為冇翻教會，因為忙碌而忘記咗其實身邊仲有好多願意關心佢同行、願意同佢同行嘅哥哥姐姐或者教會，或者好想佢哋感受到耶穌基督嘅愛同埋同行咁樣咯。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時間表啦，咁係咯，俾大家參考下啫，未必你哋需要同我哋一樣啦。但係其實大致上，如果你要招募一個啟發嘅 helper 咧，其實係有時間線啦，同埋係需要好多嘅預備啦。咁如果需要嘅預備或者唔知點做咧，其實問翻 Alpha 嘅同工就會知道點做㗎啦，係啦。咁好啊。最後一頁啦，我哋都會有一啲即係分工嘅。當我哋真係招募到一啲helper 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呢個表咧，我哋會有埋遊戲嘅安排啦，或者嗰個講嗰個 topic 嘅人係邊個咧，即係我哋都會有呢啲詳細嘅分工，同埋每個星期就會有預備嘅時間咯。係啦，就係咁。係啊，咁非常之豐富啊！咁好多謝 Anna 即係詳細同我哋分享啦。咁而喺當中咧，我都係好睇到，即係堂會或者你哋嘅團隊咧，係喺預備嘅過程裏邊，其實係有好細心嘅安排。咁同時咧，亦都係我好中意你講嗰個 term 就係委身啦。即係見到其實係團隊上下係大家係好委身，唔單止我諗唔單止喺個活動裏邊，而係喺一啲少年人嘅生命裏邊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係睇到阿 Anna 咧，佢分享咗好多啲故事見證啊，同埋咧有啲年青人嘅 feedback 啊，俾我哋嘅係非常之豐富啊。咁我哋睇嘅時候都覺得好感動嘅。咁稍後嘅時間咧，因為我哋仲有好豐富嘅內容啊，今晚。咁我諗咧，大家咧係即係可能心裏邊都有好多問題想問 Anna 嘅，或者對於青少嘅啟發係點樣去舉辦？咁大家咧可以將你嘅問題 mark 低先，咁你或者可以咧喺 chat box 嗰度打低先都得嘅。咁因為我哋一陣間咧嘉賓分享完晒咧，我哋都會有一個 Q&A 嘅分享時間嘅。咁我哋到時又會俾大家可以發問下咁樣，咁所以大家可以 mark 低你嘅問題喎。咁咧我哋就多謝 Anna 啦，即係我哋一陣會再邀請佢同我哋有啲 Q&A 分享。咁啊，我哋因為今晚非常之豐富，我哋咧仲有第二位嘅嘉賓，咁咧就想邀請出嚟嘅。咁其實咧，我哋今晚咧就另外有一位嘉賓就係 Gogo 啦。咁 Hello Gogo，不如你介紹下自己啊。Hello，大家好啊！咁我係許兆恒啦，英文名 Gogo 啦。咁我係禮賢會九龍塘嘅傳道嚟嘅。係咁咧，好開心啦！去傳道咧今日嚟同我哋分享喎。咁其實咧，我諗好多教會咧喺籌備 Alpha 之前或者中間之後咧，都會有一啲即係好大家都好關注嘅問題，就係咧點樣先至可以令到嗰個啟發咧，就唔係淨係嗰幾個搞手做晒咧，或者咧唔係淨係可能淨係傳道人一力去推動，就冇乜人去幫手嘅咁。咁點樣先至可以動員到弟兄姊妹咧？呢個係好多即係想 run Alpha 嘅朋友嘅心裏面問題。咁另外咧就係即係嗰個過程裏邊啊，係點樣大家同心，並且唔單止係一次性嘅活動嚟嘅，而係咧可以讓到嗰啲參加者係繼續跟進到佢哋，甚或咧係可以將佢哋咧帶入到教會嘅裏邊，甚至乎係可以加入咗教會裏邊嘅各個小組啊、團契啊等等咧。咁啊，時間咧交俾許傳道啦，咁佢會同我哋咧有啲分享嘅。好啊，咁係啦，不過喺分享之前，我都要即係事先聲明啊。其實我喺堂會裏面即係推動 Alpha 咧，其實都係得3年嘅時間。但係我哋本堂即係推行 Alpha 咧，其實由2019
2019年咧已經開始㗎啦。咁我只係即係中途加入啦，咁亦都係好多時間都係前人種樹，咁我就負責乘涼啊咁樣。咁啊係啦，呢個都係即係上帝嘅恩典。咁啊，我都即係將少少我嘅經驗啦，即係都同大家分享啦。我哋喺九龍塘所推行嘅叫 Alpha Space 啦，啟發空間啦。咁其實而家你睇緊嘅呢一版咧，係我哋嘅週刊稿嚟嘅。咁啊，個重點咧就係想強調嗰個空間，即係現代人好講要me time 啊，要有自己嘅時間啊。咁我哋都好希望藉住呢個啟發空間咧，可以即係俾到佢哋有機會去抒發自己嘅感受，講下自己嘅睇法，即係對信仰、對人生嘅諗法咁樣。咁啊，呢個就係我哋上一期啦，週刊稿嚟嘅。咁啊，我哋其實一年會有2期嘅。每期咧就9講，我哋就冇用晒全部嘅影片，咁就淨係揀咗其中嘅9個啦。咁啊，即係計埋時間就2個月。今年咧，我哋就4月14號到6月2號啦，就完成咗噶啦。咁嚟緊嗰期咧，就會係10月20號到12月15號嘅咁樣樣。每期開始前1個月咧，我哋會有福音預工嘅。咁換言之，其實今個月9月29號咧，我哋都會有福音預工。咁今次我哋就邀請咗一啲音樂基督教嘅音樂機構啦，就為我哋預備一個佈道會咁樣樣。最後就係啦，呢個都係我哋嘅特色啦。我哋希望每期最後一講咧有一個大食會嘅，即係除咗每一講有啲嘢食之外咧，我哋最後一次都有大食會。咁其實唔係個重點，最重點咧係我哋希望參加嘅學員咧可以分享到佢哋嘅感受，分享到佢嘅經驗。咁每一次即係參加呢個大食會咧，其實都係好見到上帝嘅工作嘅。好多係冇諗過會經歷到啲乜嘢，但係嚟到咧竟然信咗耶穌。有好多可能好抗拒嘅，或者係跟朋友嚟嘅，咁但係即係上帝感動之下，又讓佢哋經歷到上帝大大嘅恩典咁樣樣。咁啊，講下我哋啲對象啦。咁頭先講過啦，我哋會有福音義工啦，咁所以會有佈道會嘅參加者啦。咁啊，第二就團契嘅新朋友啦。其實除咗我哋所謂堂會個層面搞啟發空間之外咧，我哋知道我哋本堂有一啲嘅團契咧，佢哋自己都會用 Alpha 嘅材料嘅。佢未必會參加我哋嗰2期嘅Alpha Space，但係佢自己咧開小組嘅時候都會用。咁啊，係啊，呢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特色嚟嘅。我哋都鼓勵佢哋係用 Alpha 嘅材料。咁啊，第3啦有飛羅曼啦，因為我哋喺堂會出邊都會好多 banner 啊，咁都會即係鼓勵，亦都係宣傳啦，俾好多行過又一村達之路嘅人咧都可以睇到嘅。咁啊，第4我覺得比較特別嘅就係我哋都有唔少係參加過 Alpha Space 嘅學員嘅介紹人。咁喺上期我哋有一位嘅學員，佢帶咗太太嚟，咁太太未信啦，咁參加完之後就即係有機會決志相信耶穌基督啦。咁今期咧，我啱啱上個禮拜聽佢講，佢話：我會帶埋阿爸參加下一期啦。咁樣，咁佢都係一個好委身。而呢一個學員咧，其實佢係喺2022年嘅年尾咧，先參加我哋嘅堂會崇拜。咁佢參加完崇拜，見到我哋有呢啲歡迎新朋友嘅事工喎，咁佢就參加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喺口耳相傳之下，都好多呢啲嘅對象嘅咁樣咯。咁啊我哋又講下膳食啦。我哋舉行嘅時間係10點半，朝早10點半到12點，咁係早餐時段嚟嘅。以往咧，我哋星期6下晝，咁就會招待參加者就食飯，但係疫情之後啦，我哋就轉咗早餐時段，咁所以我哋嘅食物咧都改變咗嘅。我哋提供啲麵包啊、三文治啊、魚蛋啊、燒賣、千層糕，類似71會有嘅嘢啦，即係係啦。咁啊，但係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弟兄姊妹嘅服侍嚟嘅，即係佢星期日朝頭早可能
我哋10點半開始，可能佢8、9點翻到嚟預備各樣嘅事情啊咁樣樣。咁啊，我哋都會有係啦，呢啲片啦，呢啲相啦，大家見到啦，有啲腸仔包啊、燒賣啊。咁啊，最簡單其實咖啡茶嗰啲我哋都會有預備，即係呢啲即沖我諗好容易去預備。咁但係除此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有咁啱我哋上一期啦，我哋有一啲弟兄咧，佢係即係做過飲食業嘅。咁所以佢就教我哋整啲絲襪奶茶啊，整啲咖啡啊咁樣，咁都係幾有口碑嘅呢個都。咁啊其實我哋提供膳食最緊要個目的就唔係餵飽佢個肚啊，當然呢個係其中一個嘅目的啦。我哋其實係希望佢返崇拜，而唔好俾佢哋餓住咁樣返。咁係啦，呢個係我哋好希望去做到嘅，即係我哋期望佢參加完 Alpha 之後咧，可以即係一路接住落就返崇拜咁樣樣。咁就講下祈禱啊，因為我哋我覺得我哋喺祈禱方面都有一啲嘅經驗，有好嘅，亦都有唔好嘅。咁啊我哋舉辦 Alpha 嘅地點就我哋堂會嘅411室啦。咁啊嗰度大概容納到70人左右。咁呢個都係70人嘅意思係有即係分享嘅情況之下嘅70人，即係如果我哋係靜嘅話咧，咁係再多多少少嘅。咁啊，另外咧，我哋會再 book 多一間房，係容納到10個人嘅。咁嗰間房就我哋希望係俾一啲祈禱員喺嗰度安靜嘅祈禱。咁但係久而久之咧，即係呢5、6年5年左右嘅時間咧，其實都收過好多嘅意見咧，就祈禱員佢表達有啲疏離感，有啲迷失嘅。即係佢哋一嚟離開咗呢個地方，佢由4樓去咗5樓。咁第二咧就佢都有分享到咧，佢唔識啲學員啊，即係佢唔知為乜嘢祈禱，佢唔知點樣為佢哋祈禱，佢唔知祈禱嘅時候可以講到啲乜嘢。咁我哋籌委都花好多時間去思索嘅。咁有2個嘅方法，有一個就實行緊嘅，就係請佢哋擔任副組長。咁喺個安排上面咧，本身副組長係做啲行政嘅工作嘅，即係可能係點名啊、提醒組員出席啊，或者喺睇完片分享嘅時候啊，可能大家都好靜喎，咁就佢就做個 last resort 就分享啦咁樣。咁但係我哋覺得可以再做多少少嘅，就係我哋都試過鼓勵啲祈禱員試下做副組長。咁除咗擔任行政工作之外咧，佢哋都可以去喺當中聽人哋嘅分享，入埋組啊，知道每個組員啊每個禮拜經歷緊啲乜嘢，咁喺當中咧佢安安靜靜為人祈禱。咁呢個都係我哋嘗試緊咁去做，而的確咧係有改善嘅。咁第二個我哋考慮緊嘅會唔會做到呢個？呢個都未實行啦，可能喺嚟緊10月嗰期會開始啦。就我哋考慮去做一個祈禱日記。喺每一講完結嘅時候咧，主持咧都會鼓勵學員又好，組長咧就寫祈禱卡嘅。咁內容絕對保密嘅，只有組長知道，只有祈禱員知道，只有傳道人知道。咁其他人咧係唔知嘅。咁啊而我哋希望製咗一個祈禱筆記咧，就係將佢哋寫低嘅嘢咧，喺個 Excel 表度打出嚟。咁咁就可以 trace 到佢每個禮拜為啲乜嘢祈禱啦。祈禱嗰件事有冇改變啦？上帝點樣回應佢哋啦？可能係每況愈下嘅，可能係有時候見到上帝嘅幫助嘅，有時候可能見到佢嗰個祈禱嘅focus 咧轉咗嘅。咁我哋就希望咁樣，即係喺絕對保密嘅情況之下，可以即係俾佢哋體會到有一條嘅可能係曲線啦，可能係直線啦，whatever 啦，即係俾佢哋知道呢一個係一個即係可以留意到上帝工作嘅方法嚟嘅咁樣。咁呢個係啦，係其中一個我哋可能嚟緊會去做。咁當然啦，牽涉好多行政嘅工作。咁但係如果為住祈禱員，為住學員嘅需要，佢哋屬靈生命個成長可以俾佢睇得返嘅話咧，我哋又唔係好介意去負上呢啲重擔嘅。
咁啊，第四啦，係啦，我哋睇下個啟發週末啦。咁我哋啟發週末咧就唔會外出嘅。以往經驗咧，曾經試過去道風山基督教叢林嗰度做。咁但係遇到嘅困難就係因為我哋個時間都長啊。頭先講過，我哋係上晝舉行呢個啟發啊嘛。咁但係如果係我哋外出咧，咁就可能要咗下晝，咁就影響佢哋一啲嘅 family time 啊，各樣嘅事情。或者各樣嘅侍奉啊咁樣，咁所以就我哋留意到咧，如果外出嘅話咧，其實個參加率就會比較低。咁所以最近呢3年咧，我哋都翻去自己地方，咁就嘗試壓縮少少啦，將短片嗰度壓縮少少啦，分享壓縮少少，唯一唔會壓縮咧就係個敬拜嘅時間同埋禱告服侍嘅時間。咁啊，呢個係大概個流程啦，其實都係盡量喺個半鐘裡面完成嘅。咁有一啲嘅我哋想做到咧，就係嗰個祈禱員同埋學員嘅比例係1:1或者1:2。咁呢個係我哋嘅目標嚟嘅。咁就睇下夠唔夠祈禱員。我哋舉行咗五年，即係大概可能有10屆左右啦。咁我哋其實累積落咧都有一批嘅組長。咁佢今期未必參加，佢可能曾經參加過、接受過祈禱服侍嘅訓練。咁我哋都會邀請佢特約咁樣，可能就嚟緊可能11月尾，我哋嗰次會舉行聖靈係邊個，並且我哋會講祈禱服侍嘅。咁我就特約佢嗰次就嚟為人祈禱咯，咁啊。咁啊最後啦，我哋都希望嗰個敬拜嗰個容易帶到人入去詩歌啊，入去投入敬拜嘅時候，所以我哋都會邀請我哋敬拜隊喺當中去帶敬拜嘅。咁呢個都係喺即係一個堂會裏面各個唔同嘅地方服侍啦，我哋都希望可以咁樣合一去一齊服侍咯。咁啊最後啦，我諗都係我哋即係我哋點樣定位我哋嘅 Alpha 咧？其實Alpha Space 係我哋成個屬靈旅程裏面，即係我哋嗰個路線圖裏面嘅門口嚟嘅。即係我哋都希望喺呢度打開門，可以俾大家藉住 Alpha 好輕鬆、好 welcoming 嘅platform 底下俾大家講到嘢，傾到偈，建立到關係。咁但係都有一啲我哋會留意嘅，就係其實我哋希望喺9講之內咧，我哋期望組長邀約學員聽福音一次。喺以往嘅做法底下咧，由組長決定嘅，即係組長去感受一下學員係咪ready 去聽福音啊？佢會唔會好抗拒咧？佢會唔會好唔中意咧？咁由個組長去決定嘅。咁但係最近咧，我哋都改變咗做法啦，就係我哋將呢個決定交翻俾聖靈，即係決唔決定佢哋聽福音，或者決唔決定佢信耶穌咧，唔係我哋決定嘅，係聖靈決定嘅，交翻俾上帝去做呢一步驟。咁所以基本上每個學員咧都至少被邀請聽福音一次嘅，至少被邀請。咁佢可以拒絕，佢可以答應，咁但係就唔係由組長去做決定啦咁。咁第二個就係我哋都邀請學員參加成長救息嘅。喺定位上面咧，Alpha 就比較建立關係啦，大家分享啦。咁但係成長救息就會講多啲信徒嘅生活、祈禱啊、返崇拜啊、講見證啊。咁呢啲係會推動佢哋會做多少少嘅。咁我諗呢一方面就同埋喺個課堂上面咧就講解。然後之後就大家諗點樣去做噶啦，咁就同分享，即係我哋每個組員都可以參與到啊，可以講下自己感受咧，就有少少唔同，嗰個就比較似 lecture 嘅形式嘅。咁但係觀乎過去嗰幾屆咧，其實參加成長救息嘅人咧都係比較多嘅咁樣，咁所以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嘅而家行緊 Alpha Space 嘅概況啦。咁咧非常之多謝阿 Gogo 啦，好詳盡嘅分享啦。咁我咧就觀察到啲嘢喎，咁就見到咧，其實即係你哋去推動啟發咧，其實係非常之有一個即係規模嘅，咁同埋都係有好有組織啦，好有計劃啦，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喺當中配搭。咁可能因為堂會都係即係比較多人啦，大型啲嘅堂會，咁就即係選擇用呢個方式啦。咁我咧有一個問題嘅，咁就係見到咧大家係有一個計劃性嘅，即係嗰個新朋友嚟到咧，其實佢唔係淨係參加 Alpha，
佢咧亦都有之前嘅前期活動啦，有 Alpha 啦，之後亦都有成長9式去到做跟進。咁喺大家咧選擇用 Alpha 呢個工具，咁其實咧係當中大家覺得有冇啲咩好處咧？即係點解？因為有好多種唔同嘅報導工具啦。咁即係大家覺得用 Alpha 有咩好處，或者會唔會有啲地方係又覺得其實都係即係有啲地方可以更加改進嘅喎？有冇呢啲嘅睇法咧？的而且確咧，喺我哋以前咧未用 Alpha 之前咧，我哋嘅就比較鬆散嘅，即係可能各人用自己嘅方式，3幅4律、5色柱咁去報導嘅。咁我哋就覺得好散，即係有機會咧，人帶咗人上嚟 show，咁但係堂會唔知，傳道人唔知，咁冇辦法去做跟進。咁而 Alpha 就即係提供到一log 個咁樣嘅狀況，咁讓我哋可以集中晒新朋友喺一個平台，咁我哋可以易啲去跟進，易啲去繼續去引導佢哋去適合，譬如團契，譬如成長9式，譬如其他之後嘅步驟。咁呢個其實係成個堂會裡面嗰個即係路線圖啦，我哋希望可以做到嘅。咁第二嘅就係我哋都認同 Alpha 強調嗰個relationship 啦，即係real 啦嗰啲，我亦都覺得希望係可以俾到新朋友講嘅，即係我哋唔係淨係想傳福音就算，我都希望識佢嘅，我都希望佢當呢度係佢嘅屋企，係佢可以自由去抒發佢睇法嘅地方。咁我諗呢個係我哋希望俾新朋友喺呢度認識到我哋嘅文化咯。係，好好啊！咁都聽到一個即係好重要嘅 point 咧，就係有好多時大家都好想傳嘅，或者大家都係都想身邊嘅人去信主啦。咁不過大家五花八門，可能即係冇一個統一嘅方式啊。咁有時即係難以係即係大家合一咁樣一齊共同努力咁。咁而即係啟發亦都係一個即係大家都容易參與到啦，亦都可以連結到弟兄姊妹係一齊係同心嘅去做呢樣嘢。咁同時我諗亦都係即係帶出一啲共同嘅文化啦。咁特別我頭先睇到咧你哋堂會嘅相咧，我諗都係好大嘅堂會啦。咁好多時咧都未必有機會聽到每一位來賓佢哋嘅心聲啊。咁佢哋嚟參與嘅時候，咁即係都聽到你講就話其實透過啟發咧係話俾大家聽。雖然我哋堂會好大，你可能未必可以上到台講嘢，咁但係我哋其實好想聽到你嘅心聲咁。咁即係好多謝Gogo 俾我哋嘅分享。咁我哋一陣間可能有啲問題咧，會再問 Gogo 嘅。咁我哋咧就依家想請埋我哋第3位嘉賓咧，就同我哋分享啦。咁就係 Douglas 嘅，係啦。Hello，歡迎 Douglas。Hello，大家好。Douglas，你不如介紹下自己。咁大家好啦，咁我係 Douglas，咁咧我係一個初職嘅弟兄啦，咁咧我係喺教會聚會所嗰度去，即係我係屬於教會聚會所噶啦，咁同埋咧我就係今年就係返咗大概3年工到啦，咁所以咧就係一個即係初職嘅弟兄咁樣啦。咁過往即係有同其他教會其他群體嘅弟兄姊妹咧去搞咗即係2次嘅 Alpha，咁呢2次咧就係專門係 for 一啲初職嘅弟兄姊妹啦，即係可以嚟自自己嘅朋友圈啦，或者可能係你啲同事啦，即係或者身邊嘅人咧，即係去邀請佢哋參加 Alpha 咁就即係會有幾次去搞即係初職 Alpha 嘅經驗咁樣。係，咁咧真係所有2個問題想問你嘅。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你即係做咗嘢即係頭3年啦。咁好多即係弟兄姊妹咧，特別係可能佢哋中學嘅時候已經信耶穌噶啦。咁大學嘅時候亦都好積極入嘅。咁但係去到職場咧就發覺非常之多挑戰嘅。咁同埋都係好唔容易啦，去即係平衡各方面。咁而且咧亦都可能有其他方面嘅挑戰喎。咁咧你可唔可以咧？講一講，即係其實你覺得即係初職嘅弟兄姊妹有啲乜嘢面對嘅困難啦？咁同埋如果喺要傳福音嘅時候有咩難度咧？我覺得對於即係啱啱初在職嘅人嚟講，即係工作絕對係佢哋第一個最大嘅挑戰啦。咁面對住工作，第一個我覺得可能就係時間上嘅考驗啦。咁即係有時未必可能係工作量好大壓力，或者工作係啲乜嘢，但係可能真係朝9晚6嘅時間嘅，即係其實可能已經對佢嚟講係一開始需要時間去適應啦。即係當然有啲弟兄姊妹會更加忙啦，即係可能朝9晚6都放唔到工咁樣啦。但係即係可能齋係呢啲嘅時間咧，其實可能都已經佔據咗佢哋人生，即係佢哋一日好大部分嘅時間。所以咧，其實即係可能一放咗工之後咧，未必
唔係冇時間，不過可能真係冇晒精力咁樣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時間上對弟兄姊妹嚟講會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啦。咁跟住第二個咧，我覺得就會可能係職場上嘅挑戰啦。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咧，可以係嚟自一啲嘅孤獨感啦。咁以前咧，可能因為喺大專嘅時候啦，讀緊書，你會有多啲時間可以同弟兄姊妹一齊去，即係去玩又好啦，一齊去到追求啦，或者一齊去到即係去有團契嘅時間咁樣啦。咁但係即係工作咗嘅時候咧，好多時候就會變咗做你即係各散東西咁樣咯。咁未必每個人都喺一間大公司去做嘢，即係未必每一間公司都會有一個團契咁樣啦。咁例如可能我咁樣啦，咁我本身公司都唔係一個比較大嘅公司咁樣，所以其實可能甚至我條 team 入邊淨係得我一個基督徒咁樣。咁所以即係就會彷彿你同信仰一下子個距離咧就拉遠咗好多。即係甚至可能有時去工作到一個位嘅時候咧，我都會即係有一刻都會忘記咗啊，原來我都係個基督徒嚟，或者甚至我諗下其實我同身邊嘅人會有啲乜嘢嘅唔同咧咁樣。即係我會覺得。即係有種嗰種嘅孤獨感啦，或者嗰種孤軍奮戰嘅感覺咧，有時係即係會即係長久以嚟咧，都會即係慢慢地咧，都會即係造成一定嘅壓力咁樣啦。咁我亦都覺得即係除咗呢個孤獨嘅感之外，咁同時都會有可能對住前路嘅迷茫啦。咁我覺得就係啱啱初在職嘅時候，即係未必個個都可以即刻即刻咧揾到自己嘅 dream job 或者自己最好清楚自己未來嘅發展係點樣啦。咁所以即係可能面對住特別可能係工作上啦，咁然後就開始會有啲嘅迷茫啦，好迷失。咁或者同時間其實未必一定係作為工作啦，亦都可以係面對住社會嘅環境啦，甚至可能而家見到身邊好多人咧都開始會有即係移民嘅打算啦，好多人甚至好多啲已經去咗啦，去咗加拿大啊，去咗英國咁樣啦。咁佢哋可能都會諗啊，其實我係咪都應該要好似試一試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對初職嘅人嚟講，我哋成日都會聽到身邊人好多嘅説法咯，但係就係因為太多嘅説法，反而令到自己好模糊啦，唔係好知自己最後應該要做啲咩，或者同埋要信邊個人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呢個會係初職嘅弟兄姊妹即係會首要遇到嘅困難咁樣。係好好啊，多謝你即係好真情嘅分享啦。咁讓我哋都了解多啲，其實初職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佢哋諗緊啲咩啦。因為我哋好多時咧喺教會裏邊純粹係覺得，咦佢又唔翻啦，又冇咗個啦，咁即係可能純粹只係覺得，哎呀點解佢哋冇翻咧？咁但係其實唔知道佢哋面對緊嘅係啲咩咯。咁嗱，即係頭先我講到啦，話有好多時我哋覺得啊，叫佢哋翻嚟教會都已經好難啦，即係佢哋即使 regular 去到聚會，有時都已經走係一個走係一個。咁點解你哋仲可以係去即係走出嚟係一齊幾個人係去即係做一個報道嘅工作，咁同埋真係去邀請翻自己同年紀嘅朋友咧，咁即係點解你哋即係會諗到咁做啊？同埋你哋用啲咩方法咧？即係我哋見到連弟兄姊妹翻教會都難啦，咁到底你哋用啲咩方法可以令嗰啲未信嘅朋友都會嚟聽下即係福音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其實我覺得咧，我哋呢一輩嘅人咧，對靈性上嘅追求其實係好大嘅，即係甚至係一個未信嘅人啦。其實我覺得普遍上年青人係真係會好想知呢個世界係咪有比人類更高嘅神明嘅存在啦，可以咁樣即係 general 啦啲嚟講。所以即係點樣可以睇到呢樣嘢咧？即係我會發現其實喺我一輩嘅人咧去占卜啦，去到甚至睇風水啊，或者呢啲即係好多唔同好多五花八門嘅嘢啦。我覺得喺我呢一個輩嘅人咧係越嚟越重嘅，或者玩塔羅牌呢啲啦，即係以前都唔覺有咁多啦。咁所以咧，我會好睇到原來其實佢哋喺內心入邊一直都係渴求一個嘅信仰咯，即係未必係基督教呢樣嘢啦，但係佢哋係個個都係去尋找緊信仰啦，或者係即係更加呢啲靈性上嘅追求咁樣。咁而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的確咧，我都知道即係可能會有好多人會即係慢慢地離開咗呢個教會啦，甚至即係可能從來都冇投入過喺教會嘅生活入邊啦。所以我會覺得即係與其越讓佢哋走入嚟呢個教會，其實係我哋呢啲人去走出去呢個世界入邊，去到帶佢哋認識呢個信仰。所以我覺得信仰呢樣嘢未必係我要同佢講呢個道理，因為其實我覺得以而家時下嘅香港嘅年青人嚟講，其實好多人都已經對呢個
知道咩叫基督教咯，知道呢個信仰係啲咩，知道耶穌係啲咩，但係佢哋好多時候就係唔明白或者唔清楚究竟耶穌同佢個人嘅關係係啲乜嘢。所以我覺得即係傳福音對我哋嚟講，未必係我哋要講啲乜嘢，而係我哋去做啲乜嘢啦。咁而我哋點樣可以參加吸引到佢哋去即係參加 Alpha 啦？其實我覺得個切入點就係我哋想揾，即係我哋想俾一個空間啦，俾一個群體俾佢哋一班嘅會眾咧，可以去到圍爐取暖啦。咁所以咧，即係嗰陣時我哋就係即係自稱自己係職場嘅小樹啦，就係因為啱啱我哋先工作咗冇耐啦，咁可以話係即係面對住好各樣各式各樣嘅壓力咁樣啦。咁所以我哋需要即係一個地方去俾自己抒發下啲嘅感受咯。咁所以其實即係所以當可以有一班同大家年紀相若嘅人可以聚埋一齊啦，咁甚至可以係差唔多行業嘅，因為我哋嗰陣時咧去分 alpha 嘅時候咧，我哋根據自己嘅行業去分組啦，咁所以咧就會更加去明白到即係大家會更加大家會更加 relate 到大家嘅困難咁樣咯。咁同時我覺得咧一個好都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因為呢個群體咧，的確俾到大家一個機會去到講一啲平時好少講嘅嘢咯，即係可能人即係越嚟越即係成長咗之後啦，甚至去即係咧就會好少再講有關於人生啊，可能講一啲嘅價值觀啊，講一啲好 deep 嘅 topic 咯，你未必會想同你同事去分享啦，甚至可能有啲嘅朋友你淨係會做一啲朋友先會做嘅嘢，但係反而你一個圈子可以 separate from 你而現有嘅圈子入邊啦，去大家一齊坐喺度傾下人生，傾下信仰，即係其實我哋嗰陣時都唔係特別好 emphasize on，即係我哋係要帶你哋去信耶穌，帶你去啲乜嘢，但我哋同你講話，即係我哋俾個空間你去到，即係聽下大家分享下咯，即係你去講下你自己人生，我去講下我嘅生命，咁大家去分享。咁所以我哋嗰陣時咧，亦都喺即係我哋嘅 Alpha 入邊咧，我哋好強調有一個咧就係見證嘅環節啦。咁我哋即係每一次見證嘅弟兄姊妹咧，其實都係嚟自我哋嘅初職嘅弟兄姊妹咯。即係我哋未必係一啲好成功嘅人士啦，即係甚至可能都係面對住種種嘅挑戰，但係咧我哋都會分享我哋點樣喺我哋嘅環境入邊啦，去經歷到神嘅同在啦，去經歷到即係點樣神去陪伴到我哋走過唔同嘅難關咁樣啦。咁所以咧，即係藉住我呢啲嘅見證同埋分享咧，俾人去即係更多去到俾啲會眾更加去到清楚去感受到原來耶穌係真實啦，或者係身邊嘅同伴咧，原來係咁樣去經歷神嘅同在咁樣。咁所以即係亦都透過一個星期係一個星期嘅見面啦，或者 regular 嘅見面咧，大家越嚟越熟嘅話咧，即係就願意更多去到分享大家嘅內心嘅睇法啦。咁所以即係呢度係啱啱就 share 咗個 PowerPoint 啦。咁呢個咧就其實就係我哋過往即係搞咗2次嘅 Alpha 啦。咁即係咁可以有即係一啲嘅即係一啲嘅花絮嘅相咁樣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呢一輩嘅人咧都好強調就係一個關係嘅建立咯。即係如果個陌生嘅人你講耶穌，其實佢未必會好接受。但係如果你慢慢地熟絡咗之後，你開始信任咗呢個人嘅時候咧，即係信我哋都係用翻我哋嘅年紀嘅人去做組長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嘅會眾啦，同我哋嘅搞手咧，全部都係初職嘅弟兄姊妹嚟嘅。咁所以慢慢地，即係亦係一個即係朋友嘅關係咧，去到分享呢個信仰嘅時候咧，佢哋係更加願意去到接受啦，同埋更加願意去到去聆聽，同埋去願意去俾基督教一個嘅嘗試嘅機會咁樣咯，係啦。好啊，咁或者可以睇多2張相啦，好唔好啊？即係我哋有少少佢哋有啲相，咁係啊，有見到佢哋喺度分享自己嘅生命嘅歷程啊，即係由讀書啊到做嘢啊，經過啲咩揾工啊等等咁樣啦。咁仲有一張係啊，咁佢仲玩好多遊戲添嘅。好啊，唔該晒呢人幫我哋 share 咗呢啲 PowerPoint。咁其實都好豐富啦。咁聽到 Douglas 去分享咧，就係其實呢一代係好需要有一個被聆聽嘅一個空間。咁其實大家都係好想有一個即係一齊可以傾下講下，未必即刻傳福音。咁但係咧就係有一個即係大家好着重關係啦，好着重同行啦，咁樣嘅感覺嘅。咁亦都喺裏邊咧真係睇到嗰個即係彼此嘅交流係真係可以建立到好好嘅關係。咁同埋頭先佢講到咧，就話其實即係由你哋自己帶翻晒嘅喎，即係唔係話要即係揾一定要揾牧師啊等等咧嚟即係盡量嚟帶住咁啦，佢哋都係可以自己去發揮啦。咁甚至乎我見到大家咧，就係即係去舉辦嘅時候咧，所有活動啊
甚至乎有時喺一啲信息嘅分享啊，甚至係一啲呼召啊等等嘅環節咧，都係年青人去負責啦。咁咧好好啊，咁咧就我咧不如事不宜遲啦，我哋時間冇多，咁我哋咧好想爭取時間呢有個交流嘅。咁我哋咧都想請今日嘅係啦，有幾位頭先我哋邀請咗許傳道啦，咁同埋 Anna 同工啦，咁我哋同埋 Douglas 啦，咁我哋就會有個即係少少嘅交流時間。咁喺我咧就會有啲問題，咁咧而喺當中咧，如果我哋而家現場任何弟兄姊妹你有啲嘢想發問嘅話咧，就歡迎你喺 chat box 裏邊打低嗰個問題嘅。咁或者一陣間咧，我哋都可以有個即係大家自由，即係可以 unmute 自己咧去發問嘅時間嘅。咁但係咧就即係我拋磚引玉啦，我即係問問題先啦。咁其實咧，如果我哋有一啲弟兄姊妹咧係有舉辦過啟發嘅話咧，咁就或者上過我哋訓練咧，就知道啟發咧有一啲即係所謂我哋嘅核心價值嘅喎。咁我哋就用4個 R 嚟代表啦。咁就係 real 啊、relational、reliant on Holy Spirit 同埋咧 reproducible 嘅。咁即係話係好真誠、着重關係。咁同埋依靠聖靈啦，咁仲有係好能夠咧係繁衍落去嘅倍增嘅。咁咧我就想問下幾位嘉賓咧，就係大家喺即係舉辦你啟發嘅裏邊咧，你覺得啊呢啲嘅元素咧點樣係用到喺裏邊喎？咁我好想問下 Anna 先嘅。咁即係啟發咧就好着重真實啦，即係咧每個人都可以好 real 咁樣去做自己嘅。咁咧啲少年人咧就可能我哋會覺得佢哋啊唔知佢會講乜㗎喎，或者佢會唔會亂噏廿四啊？即係可能咧有陣時我哋啲成年人咧就有呢啲咁嘅擔心啊。咁你覺得點樣體現喺你嘅啟發，即係帶領少青啟發嘅裏邊，即係呢個啊好真誠點樣體現喺裏邊咧？冇得控制㗎啦，都即係佢哋真係會亂噏，或者搞笑咯，或者佢哋會有佢哋嘅文化咧，係我哋呢一代未必理解到啦，所以可能呢個就係 generation gap。但係我覺得係接受佢哋嗰種最真實嘅表達咯，反而係好事咯。我覺得佢容易融入到呢個群體，所以佢先會咁真實咁表達。雖然有陣時好皮鞋啦，可能講啲嘢可唔可以收聲啊咁樣？但係其實都係一個教導，或者同佢哋去討論，可能有一啲我哋覺得無聊嘅話題，或者搞事咁樣啦。但係其實可能佢哋真係喺當中發掘到，其實佢哋有啲真實嘅諗法又好，或者其實關於佢哋生活嘅嘢更多。只要我哋真係願意去聆聽佢哋，甚至唔好因為佢哋好驚佢哋又喺度亂講嘢而 stop 佢哋，反而就係容許佢哋去做一啲只要唔係好過分嘅，只不過係可能多嘢講啲啫。咁但係如果可以嘅話，就去陪佢哋傾咯，或者引導佢哋講，其實佢講呢樣嘢背後佢最真實嘅諗法，或者諗緊啲乜嘢咧？譬如最近佢哋有啲人成日講一啲話題，即係可能唔係好適合喺度講啦。總之係關於種族嘅嘢啦。但係其實種族佢哋可能會講得多，但係其實可以用呢個話題去切入，就係其實每個種族神都愛㗎喎。我哋有冇呢個心啊？即係同佢講，你點解會覺得呢個詞語好好笑啊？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咩嚟㗎？即係你就係扮唔識啊，或者你真係唔識啦，咁你就去問佢哋咩嚟㗎？咁佢哋又真係好願意去同你講，甚至同你笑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係咯，接納佢哋最真實嗰一面咯。咁你覺得如果即係讓佢哋可以做自己啦，即係即係唔會話哎呀你做咩講埋啲咁唔好嘅嘢啊，咁咧俾佢哋分享啦。咁其實你覺得對於成個群體有冇啲唔同咗咧？因為可能咧，我哋啲哥哥姐姐咧，真係任勞任怨啊！好老實，佢哋真係同佢哋去成長，本身又係信二代咧，其實已經係建立咗某個關係嘅，同埋佢哋係由我哋教會嘅兒童部即係成長上嚟。其實某程度對我哋某啲哥哥姐姐咧都好熟悉，因為唔係淨係佢升上嚟青少我哋先第一次見佢啦，係再早之前咧已經我哋去建立個關係。其實你有關係嘅時候咧，你先可以同佢哋打開到話題。原本佢哋可能有啲咧就係唔會俾面你嘅，或者連睬都唔睬你。但係當你一次、兩次、三次去接觸佢哋，甚至佢哋講無聊嘢嘅時候，你唔係 stop 佢喎，反而係願意去同佢哋去
講呢個話題嘅嘢，對佢哋好奇，其實佢會感受到你嘅真誠，你真係好想同佢哋一齊喎，甚至係真係關心佢喎，而唔係即係擺一個高高在上大人樣咯，就係覺得你哋搞事嘅，stop 啦，唔好講嘢。咁佢哋其實係感受到，慢慢佢哋就會越嚟越唔同咯，甚至喺個對話面，你好 feel 到佢突然係有一日唔同咗嘅，係由可能啱啱見同真係接觸咗一段時間，咁呢個關係嘅建立，我覺得接納佢哋嘅真誠，俾佢哋亂講嘢，有陣時係需要嘅，因為佢哋喺學校已經成日都要扮演一個好學生，又或者可能好多功課壓力，但係如果嚟到教會，佢哋都唔可以做翻最真實嘅佢哋，只不過初中啫嘛，一定係屁孩嚟㗎啦，一定係坐唔定㗎啦。如果佢連喺教會入面都做唔翻佢哋最真實嘅一面，其實就好可悲咯，好壓抑咯，或者就係。係啊，咁好中意 Anna 講到咧，即係形容到話，好，即係佢哋喺外邊已經要扮演好多角色啊，人仔細細就已經係要 fit in 好多個即係角色期望啊。咁如果佢哋喺教會裏邊都即係都仲要係要淨係可以做一個好乖乖嘅即係小朋友咁樣咧，咁其實咧係即係佢都或者即係抒發唔到自己真正嘅感受啊咁。咁好，即係好好啊！多謝 Anna 嘅分享。咁咧，我哋亦都好想講下咧第二個嘅即係價值觀啊，就係咧 relational 喎。咁啟發非常之着重關係建立嘅。咁我想問下 Douglas 喎，咁咧你哋喺即係即係舉辦一啲初職嘅啟發啊，點樣咧係去到培養大家之間嘅關係咧？其實我覺得即係培養大家嘅關係，最緊要係真係時間啦。所以我覺得我哋每一次嘅 Alpha 入邊都會有好多分組嘅時間咧，即係隨住即係大家去見面嘅次數越嚟越多啦，有更多嘅分享時間啦，咁之後慢慢地咧，大家就會開始建立咗關係咯，咁就越嚟越即係可能對組員們啦，甚至對組長們嘅信任都越嚟越多嘅時候咧，就更容易啦，亦都更加願意去將自己嘅講法啦，或者心入邊嘅諗法去到講出嚟。所以其實老實講，我哋有冇刻意去預備一啲嘅問題俾大家討論，或者預備一啲 ice breaking 嘅環節俾大家啊，或者做啲乜嘢去到去逼大家去建立呢啲關係？其實我哋都冇，但我哋只係讓時間呢樣嘢啦，去即係我哋提供一個好好嘅環境俾佢哋啦，提供咗嘢食俾佢哋啦，咁基本上一個好好嘅平台俾佢哋，咁慢慢地咧，佢哋就願意更加同大家去到分享啦。所以我覺得即係老實講，你呢條問題，即係你問我有冇啲好特別嘅方法，我都會話其實都冇，就係當有一班同你差唔多年紀嘅人啦，一班大家都明白到對方嘅人嘅時候咧，去到坐埋一齊嘅時候咧，就會即係願意慢慢地咧，就會呢個關係就會去越嚟越建立得越嚟越深。係，好多謝你啊，Dennis。咁係啊，我好認同佢講咧時間啊，即係有啲人就話你其實咧，即係有幾多愛咧，俾一個人咧係反映喺你俾幾多時間佢哋嘅。咁其實咧一班即係年青人走埋一齊啦。咁我咧我 join 過下嘅，咁咧喺裏邊咧見到佢哋係真係好 talk 得嘅。咁雖然咧係第二朝早仲要翻工啦，但係咧幾夜都繼續傾，完全冇離開嘅意欲嘅。咁我咧就真係見到其實大家係好想係即係好想有同伴，係好想去傾偈，係好想去聆聽。咁不過平日冇咁樣嘅，即係個真誠有 quality 嘅空間啫。咁啊，即係好好啦。咁我諗咧呢一個嘅即係聆聽咧，其實背後係反映咗係一個耐性嘅，呢個耐性背後都係一種愛啦。好多謝 Dennis。咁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 R 咧，就仲有一個最尾嘅 R 咧，其實就係 reproducible 喎，即係講到嗰個傳承啊，即係點樣樣咧係可以啊，即係唔係淨係 run 一屆，可以繼續去 run。咁同埋咧，即係點樣可以啊？可能有陣時候有啲新朋友咁，甚至乎咧佢哋之後都可以參與去做 helper 咧，又可以繼續傳承落去咧。咁咧就唔知 Google 有冇啲咩心得咧喺呢個方面？我嘅心得係我嘅心得係傳道人要做少啲嘢啦，主動限制自己唔好做咁多嘢啦。即係有時候我覺得即係要完成一件事咧，靠自己係反而係容易咗嘅。因為要俾其他人做咧，有時候可能會覺得啊，唔係自己想做嘅嘢，未必做到自己想做嘅效果。
或者甚至乎嗰個過程咧，可能好漫長嘅，或者要培育要好長時間嘅。咁但係呢個係要做嘅，即係如果真係要傳承嘅話，咁我覺得我自己都學習緊嘅。唔好咁多意見，唔好咁多主動話啊我做啦咁樣，唔好咁多咁快就俾咗個方法出嚟。反而同大家一齊 work，同大家一齊諗，同大家一齊去睇下件事點樣發生，咁大家先可以 share 到嘅，即係喺成個籌位裏面 share 到，喺所有嘅工作人員嗰度 share 到，以至最後喺所有成個參加過 Alpha 嘅人都 share 到，咁我覺得呢個先至做到所謂傳承，或者係大家都知道啊呢樣嘢係好嘅，大家都可以 participate 到嘅，咁係咯咁樣咯。係啊，咁好正啊！我覺得許宣導 Google 分享咧話，即係最緊要自己做少啲啊。其實有時真係我哋做傳道同工咧，就係好即係樣樣嘢好上心，同埋咧係非常之緊張啊。有時好想做到最好咁，所以有陣時候咧係自己立晒啲嘢嚟做啊，咁就好難傳承啦。咁其實真係要忍下手嘅。咁咧有陣時候可能弟兄姊妹初 take up 咧冇做到我哋咁高質素嘅，咁但係咧都俾佢哋試下。咁同埋咧，即係我覺得你講得好正，對我都好有提醒，就係唔好即刻俾方法人啊，即係等大家一齊傾一齊諗嘅。咁呢個真係一個黃金貼士啊！咁今日我都覺得係要剔低晒呢啲 notes，對我哋好有幫助。咁我咧就事不宜遲啊！咁我哋咧就有一啲提問咧。咁嗱，而家嘅時間咧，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咁咧就參與緊嘅所有朋友啦、弟兄姊妹啦，咁歡迎大家。如果你想發問咧，其實你可以 unmute 發問嘅。咁有冇人發問咧？另外 chat box 都有啲問題。有冇人想發問咧？咁如果大家諗緊嗱，可以 unmute 發問嘅。咁與此同時咧，我哋亦都可能問咗即係一啲 chat box 嘅問題先。咁有人就想問下 Anna，咁咧就喺你嘅 Alpha 安排裏邊啦，見到係有負責講員嘅。咁想問講員講乜嘢嘅咧？咁同埋咧總結嗰個部分咧，係咪佢 round up 嘅咧？係啊係啊，我哋咧主要咧都係由翻啲組長啊或者同工啊去預備 Alpha 俾我哋嘅資料。咁 Alpha 俾我哋嘅資料咧，其實係有13堂嘅，例如係人生就係咁，耶穌係邊一個，聖靈係邊一個，即係佢有晒啲 topic 嘅。如果咧真係要開辦 Alpha 咧，其實只要去上佢個網咧去登記 Alpha，其實有晒所有資料，有晒所有片，有晒所有，即係連遊戲都有埋個遊戲庫啊！即係其實係好豐富、好容易用嘅一個工具啦，去開辦啟發同埋用嚟可以探索信仰嘅一個好好嘅工具咯。係好啊，多謝 Anna。咁亦都同一個問題想問埋 Douglas 嘅，咁就係話咧咁大家即係你哋安排嗰個初職聚會係咪有講員嘅，同埋係咪有主題？咁我哋都係跟住每一次 Alpha 嘅主題去到，即係有人會就住呢個 topic 會有啲嘅分享啦。咁所以即係與其講話係一個嘅總結，但係更多係一個見證嘅環節。咁可以但我哋同時都會即係我哋除咗係人去講見證之外，亦都有啲時候咧係會有啲嘅活動去帶出呢一個嘅意義。咁例如好簡單就係，如果有一堂咧係講即係講聖經係咩嚟嘅，咁我哋咧就會帶弟兄姊妹咧一齊帶啲人一齊去到查經咁樣啦，咁就去認識即係透過睇一啲嘅聖經故事咁樣。咁所以即係每一次都會有一個咁樣嘅人喺度咯，係咯，即係藉住遊戲又好啦，即係或者講者又好啦，去分享一啲嘅分享又好啦，都會有嘅咯，係啦。係咁好，咁咧就想睇下台下，即係我哋係啦現場嘅喺 Zoom chat room 裏邊嘅，有冇啲人想發問咧？其實唔一定係 chat box 嘅，你可以 unmute 發問都得。有冇朋友想發問問題咧？咁如果都未有嘅時候，我咧就好想問下大家嘅。
咁咧就頭先大家講咗好多經驗啦，同埋有啲都成功嘅即係情況啦。咁你咁多位嘉賓，你覺得其實做即係教 Alpha 裏邊啦，你覺得最大挑戰係咩咧？對於你哋嚟講，遇到最大嘅困難係啲咩？誒，有一位朋友舉手，係好，咁唔緊要，我再睇下嗰個問題。咁不如大家可以分享下。咁我不如請 Google 講先啦。好，咁其實係關於我個人嘅性格事嘅。咁 Alpha 強調 welcome 啦，relation 啦，relational 啦。咁喺我3年前即係接手九龍塘嘅 Alpha 之前咧，其實我嘅心願咧，我就唔係喺 Alpha 服侍嘅。我想係喺主日學啊或者培育課程嗰度服侍，因為我嘅人係比較俾答案嘅，即係想講解嘅，想 explain 嘅，想將一啲特別係聖經嘅事咧去講出嚟。咁所以喺啱啱去即係我啱啱接手做主持啊，做組長啊嘅時候咧，我就通常就好快俾咗答案。咁所以點解頭先我講話即係傳道人或者要做少啲咁，其實係我自己嘅真係幾血淋淋嘅經驗，因為都有好多我嘅前輩提醒我盡量少啲講，盡量俾多啲人分享。咁我覺得Alpha 對我最大嘅挑戰就係我個 character 其實係變緊嘅，即係我自己都喺呢方面我都學習緊。上帝帶我去一個我都幾即係啊，唔係我嘅安舒區嚟嘅。其實呢個咁，但係上帝又開個眼界啦，俾我去睇到可以咁樣樣嘅侍奉。咁我諗呢個係其中一個學習啦。好欣賞嗰個係即係願意係去用一個嶄新嘅方式，因為我諗呢個咧係好多傳道同工啊或者資深領袖咧都有嘅心路歷程嚟嘅。就係我哋成日話咧，帶 Alpha 最難就係忍口咯。其實唔係唔識帶，係要忍住唔好講先，即係俾人哋講下先。咁甚至乎人哋可能答到天花龍鳳都唔啱嘅，咁但係我哋都可以即係俾人講咗先咁樣，咁我哋即係知道對方嘅想法，咁先至即係去最後去facilitate大家嘅討論。好，咁咧不如又Anna 分享下，你覺得你嘅挑戰係啲咩咧？如果對我嚟講咧，雖然頭先話啲年青人咧做自己最真實咧係好事嚟嘅，但係有陣時咧，因為 Alpha 嘅氣氛係好輕鬆啊嘛，又有嘢食啦，哇又有片睇啦，其實控制佢哋嘅秩序咧係真係的確係有個好大嘅挑戰。即係雖然我口即係咁樣講話要接納最真實佢哋啊，或者俾佢哋做自己啦，但係某程度有陣時咧，佢哋唔識拿捏嗰個真實嘅時候，係會帶來好混亂噶嘛。所以咧有陣時就要有啲智慧點樣去俾佢哋知道，其實而家呢個狀況，你玩嘅你就專心玩啦，但係睇片又好或者聽人哋嘅分享，其實都要 respect 噶喎，即係要教導佢哋需要 respect 啲哥哥姐姐咯。即使你哋好 friend 都好，即使係俾你哋好自由咁探索，可以講你最真實嘅諗法，但係都要 respect，都要去控制自己嘅。即係呢啲拿捏嘅位，同佢哋相處亦師亦友，或者有陣時幾時先可以即係擺喺一個我真係嬲㗎啦，即係嗰種咁嘅態度咧，又唔影響個關係咧，其實真係難嘅，真係難嘅，要真係好多耐性啦，好多愛心啦，同埋唔放棄嘅愛係好大挑戰咯。因為面對佢哋咁樣嘅狀況，有陣時真係好嬲㗎嘛，或者會有情緒啦。咁對方又會有情緒，我哋自己又會有情緒。但係點樣去拿捏，或者有一個更好嘅溝通啦，唔好真係有 generation gap 咧，就係嘗試去明白佢哋咯。即係呢個都係一個挑戰，我覺得。係啊，好多謝 Anna 嘅分享啦。係啊，我都好多時聽到有啲舉辦小青啟發嘅同工咧分享話，哇有個組員即係中間行咗去喎，直情即係上山行咗去啊，或者
冇兩句就全部攞個手機出嚟啊，即係等等嗰啲啦。咁就都係即係知道係好大忍耐同埋好唔容易嘅。咁但係即係都我諗就嚟，如果現場當中有啲即係朋友們嚟或者傳道同工們係想舉辦啟發咧，咁可能小星啟發咧有呢個心理準備啊。其實呢啲好混亂嘅情況咧，係我哋都經歷過嘅，係唔好因為咁樣咧就輕易放棄咁。咁不如 Douglas 都分享埋啊，係咪？我覺得即係最大嘅困難會喺在於，即係因為我哋搞 Alpha 咧，就係我哋嚟自唔同嘅群體啦，即係我哋嚟自唔同嘅教會啦，咁所以即係每個人嘅教會，即係因着佢自己堂會嘅背景都有啲唔同啦，或者甚至每個人去想搞呢個 Alpha 都會有唔同嘅目的咁樣啦。雖然即係最後嘅 end goal 都係想大家去認識神啦，或者想將呢個福音傳出去，但係個對於個 approach 啦，或者對於即係係咯所有呢啲嘅事都會有唔同。咁所以我覺得最困難嘅一點就係我哋點樣去到有一個共識啦，即係大家點樣可以和睦咁去到彼此一齊去到講到大家嘅睇法嘅同時，但係亦都可以即係一齊去到融洽去到相處咁樣，係啦。好啊，多謝 Douglas。我知道咧，Douglas 你哋即係雖然係嚟自唔同堂會啦，咁但係後來咧就你自己嘅堂會咧都有舉辦一個類似咁樣喎。咁會唔會你會唔會都有分享一啲你哋嘅經驗俾翻你堂會咧？我覺得係絕對有嘅，係咯。咁因為我覺得其實 Alpha 最好嘅一樣嘢就係佢嘅內容啦，即係最難嗰部分已經準備咗。咁所以基本上其實我哋實際上要預備嘅就係可能一啲嘅組長啦，甚至可能係嘢食啊，即係可能呢啲就係相對比較即係輕鬆啲嘅嘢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 run 完兩次之後，我 run 咗幾次之後都會就可以將我喺 Alpha 入邊即係去吸收到嘢啦，或者成個 run down 咁樣可以帶翻去自己教會咁樣，係啦。唔係，我咪見有人舉咗手。係啊，係啊，有一位會唔會唔知呢個人會唔會可以 unmute 到有一位 Ronald 舉咗手嘅朋友，定係可能我哋同事幫我哋睇？係啦，我哋對唔住啊，頭先冇開到咪。係唔緊要，係啊。係Ronald 你係咪有問？係。我想問下咧，你哋Alpha 啦，其實對於因為我自己咧，其中一個服侍嘅群體咧就係連登啊。咁佢哋問好多啲奇怪問題嘅，咁當然有一啲我係答到啦，有啲嘅我係有困難嘅。咁唔知 Alpha 會唔會有一啲 good practice 或者係一啲即係 good view 啊，去面對呢啲嘢咧？喂，我哋啲年青同工答下先，或者年青人答下先。可唔可以重複多次啊？唔好意思。唔緊要，唔緊要。下個對象係連登係咩意思？可唔可以講得具體少少？對象係連登嘅意思。連登你明白都係一個青年嘅 forum 啦。呢個 forum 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叫做區域或者係demographic 嘅人啦。咁佢哋咧好多時都會有啲好挑戰性嘅問題嘅，係啦。你舉辦一個 Alpha 係俾嗰啲即係成日上連登嘅人啦，定係你嘅意思係你要喺連登裏邊同啲人對話咁樣啊？我想搞個連登嘅 Alpha 嘅。好，咁 Anna 回應先啦，跟住Douglas就回應啊。我啲年青人冇上連登，冇，因為初中佢哋而家唔用連登咯。但係師兄你好勁喎，我覺得好難噶喎。難就唔使做啦。咁但係即係我嘅即係我而家我手頭上有嘅即係我啲少少嘅事工啦，自己一個做啦。唔係自己一個，都有一 team 人嘅，其實不過個 team 人係組出嚟噶啦。咁其實我見到嗰個需要好大嘅。咁但係咧呢一堆人咧，我自己試過分享見證啊，所以佢哋問嘅問題咧都真係尖銳嘅，咁但係好有意思嘅。咁但係你知啦，佢問好多問題，有部分咧可能係一啲 mystery，咁就冇答唔到啦。咁但係其實佢有啲問題係答不到嘅喎，只不過係要修飾啦。咁所以我就想了解下 Alpha 咧有冇啲 good practice 啊，類似啲咁嘅嘢啫。
我哋不如又俾阿 Douglas 係講下，因為 Douglas 就大把朋友連登啦。我覺得其實真係好 depends on 嗰個人嚟，最後其實個目的係啲咩？因為有啲人即係可能真係為講而講咯，即係可能問啲好尖鋭嘅問題，其實根本其實可能佢哋都唔係好想了解呢樣嘢，純粹想挑戰啦，或者純粹想發表下自己啲意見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又可以約到佢哋出嚟，然後甚至可以舉辦到一次嘅 alpha 嘅話，其實我覺得 alpha 最緊要就係講個 relation 啦，同埋 real 啊嘛，咁咪大家去到分享自己嘅睇法啦。就算可能佢有幾唔中意呢個信仰或者點樣都好啦，其實你分享出嚟，咁咪大家一齊去到探討下咯，即係可以講下點解佢會對呢個信仰咁嘅睇法，或者點解佢會覺得我哋即係基督徒好耶啊，或者好啲咩咁樣。咁即係我覺得約到出嚟講嘅話係。我覺得又會同網上嗰種好交鋒嗰種又好唔同，因為可能網上就會好多鍵盤戰士啊，好似真係會啦。咁但係如果真係約出嚟，我諗大家都會收斂咗好多嘅，係咯。首先咧，多謝你嘅分享啊。不過我就有少許提醒嚟嘅啫，就盡量唔好，即係我見到你喺度交鋒啊、爺啊咁樣，盡量都唔好講呢啲字啦，因為佢哋都係即係我 so far 撞到嘅咧，有冇挑過機？梗係有挑過機啦。咁但係問題係，即係如果咁早已經有一個assumption，其實真係唔係太好嘅。我知個人嘅意見啦，戴定頭盔啊。不過即係我純粹覺得呢一個係非常非常大嘅需要嘅。咁當然即係我都撞過板啦。咁所以我先至會問呢啲問題，因為佢問呢啲問題咧，我真係有一條係唔識答嘅。咁有一啲咧，我都勉強可以即係 kind of 知道佢哋想要啲咩啦。咁但係我 so far 嚟講，我見到嘅問題咧，都係真係想認真了解嘅。咁當然我又臨尾帶咗6-7個返教會咁啦，但係就即係我覺得係啱嘅面對面，但係我覺得同時間應都要開放一個位咧，就係你點樣可以喺即係 Alpha 成日講關係啊嘛。咁你點樣可以喺嗰個線上度建立咗一定關係先咧？係啦，咁所以呢個位係我覺得 Alpha 可以做到好多嘢，係啦。咁而當然都未去到即係 Alpha，我哋用嗰啲叫電子人啦。即係我有個 uncle 佢係寫咗本書，用呢個叫做係咪 Daniel 啊？唔知我唔記得 Daniel 點樣。聽唔到。好啦，你識咗 video 先啦，你把聲得。係咁，即係咁，我覺得係電子人咧，即係唔可以養住先啦。但係用一啲電子嘅方法係可以起碼隔着咗有堆 barrier，咁就可以慢慢建立關係先咯。咁純粹即係因為佢如果真係入呢個事工嘅話，對聖經真係好熟，所以咧即係我純粹想了解下 Alpha 有冇啲咁嘅 good practice 嘅，冇乜嘢嘅。係咁首先咧，好欣賞Ronald 咧係用即係好creative 嘅方式啦，亦都真係去 reach out to 一個咧真係好大需要嘅群體嘅。咁而真係見到你話啊，即係已經有同好多人去傾啊，去分享啊，甚至乎都影響咗一啲人咁啊，就係非常之感恩。咁啊，我哋有冇啲咁嘅 group practice 咧？其實咧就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咧，係用緊 Alpha，用好多種 creative 嘅方式咧嚟到使用都有嘅。即係我哋可能講到今晚都未講完啦。如果我哋要講咁咧，就而喺當中咧，我哋話會唔會有啲general 嘅原則咧？咁我諗其實無出咧有啲好真實嘅我哋嘅價值觀嘅部分，即係譬如話真係好 real 啦，即係好多時即係好多人佢哋可能喺網上去發表好多佢哋嘅睇法啊、意見啊咁樣。咁有陣時我哋有啲真係識答，有啲我哋真係即係嗰刻未必會識嘅，未必會真係知道嘅。咁而我哋都有我哋嘅限制，同埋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嘅感受啦。咁不過 Alpha 就係好想我哋每一個人都真係真誠做自己啦，即係喺面對各人嘅裏邊。咁但係我哋都係自己雖然可能有好多不足、好多軟弱，但係我哋係願意去愛嘅，我哋願意去 reach out 嘅，願意去聆聽嘅咁啊。咁我諗呢個都係基本嘅 Alpha 精神啦。咁同埋我哋都係一個問號。
咁我哋就係好願意希望大家都可以發問問題咯。咁我哋都縱然我哋未必即刻答到晒，但係我哋好希望都去聆聽呢啲嘅問題、呢啲嘅意見。咁亦都影片嘅部分已經係有一個即係信息嘅傳遞㗎啦。咁我哋好想聽下其他人對呢個信息傳遞，佢哋有咩 feedback 咧？咁即使有好唔同嘅 feedback 咧，我哋都係提供一個平台，希望大家有機會起碼傾啊。咁我哋好盼望唔係單向咁樣，即係佢淨係接收咯，而係有一個平台係大家討論。咁所以其實連登 as 一個 forum 咧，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即係其實都有個共通點，或者大家一齊去討論啊嘅。咁好啦，咁我哋咧就頭先有一個朋友咧問到話會唔會即係有一啲嘅笑話大全有冇用過？多謝佢好認真咁樣睇晒我哋啲 resources。咁啊 Anna 都有分享到話佢哋冇用到。咁咧就其實我哋都係俾大家參考下嘅啫，咁啊。咁啊有啲人會用，有啲人會唔用啦。咁或者你諗到呢啲即係可能更加貼你嘅群體嘅即係一啲笑話咧，其實就可以即係都隨便運用都得嘅咁。好，咁我哋時間所限啦，其實我哋都差唔多夠鐘㗎啦。咁但係頭先咧，大家嘅提問都好好啦，特別咧，其實Ronald 咧，我哋可能今日時間所限，我哋唔可以回應到晒你嘅問題啊。咁如果你想繼續再同我哋討論咧，咁介意其實可以留低一啲 message 俾我哋啦。咁我哋同事可能可以再同你傾下嘅。咁我哋都可能今日答唔晒，或者即係冇辦法只回應到晒，咁啊好抱歉啦，時間所限。咁我哋都好願意再同你分享同埋 discuss 嘅。咁最尾咧，我哋有少少報告嘅喎。咁我可唔可以麻煩同事係啦，可以幫我哋分享？我哋有一個即係好簡單嘅 PowerPoint啦，我哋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即係嚟緊嘅可能幫助到大家嘅嘢啦。咁或者呢個唔知可唔可以幫我哋 share 一個 PowerPoint？咦，可能我會冇呢個 PowerPoint 啊。冇呢個 PowerPoint 嘅。哦，咁唔緊要。咁或者我 share 先好。咁咧就喺呢個時間嘅裏邊咧，不如我同大家講一講啊。我哋嚟緊會即係分享嘅一啲內容啦。咁咧好，其實咧我哋喺嚟緊嘅時間咧，我哋都有唔同嘅活動嘅咁樣。其中咧就包括咧，我哋嚟緊咧都會有唔同嘅 alpha 啦。咁咧，大家咧可以喺我哋嘅網站裏邊咧就會睇到即係唔同嘅alpha 啦嘅即係公佈咗出嚟㗎啦。咁所以大家咧喺我哋嘅網站裏邊啦，就會睇到咧嚟緊即係會有嘅 alpha。咁特別咧，因為我哋喺9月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全城啟動啦。咁而家咧喺即係各個唔同香港唔同嘅地點啦，都有啲教會咧舉辦公開嘅啟發嘅。咁同時咧，我哋亦都會有一啲聯合嘅啟發週末啦，咁就好歡迎大家去參加。咁我哋咧亦都有一啲網上嘅祈禱會啦，咁就一齊為到啟發嘅事工祈禱。咁咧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去睇一睇嘅。咁最後咧，其實我哋嘅即係頭先都聽到咧話有初職嘅啟發啦。咁其實我哋咧嚟緊都會有喺9月25號啦，會有一個網上嘅初職嘅啟發係去舉辦嘅。咁咧就歡迎大家咧可以一齊去即係嚟到線上咧參與體驗。咁嗰個嘅啟發咧係可以喺線上咧嚟到去參與嘅。咁咧就大家都可以，如果你想體驗一下啊，點樣可以喺職場啊，或者同啲初職嘅朋友係去即係做啟發咧，咁咧你都可以dial in 咧去到參與嘅。咁咧今日我哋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啦。咁我哋嚟緊咧都會繼續有呢一啲咁樣嘅交流分享會嘅。咁都好歡迎大家咧，即係繼續報名啦，同我哋一齊去到交流嘅。咁今日咧非常之多謝3位嘉賓Douglas 啦、Anna 同埋Google 許傳道嘅。咁我哋今晚咧嘅時間就到呢度啦。咁我哋咧即係嚟緊嘅時候再見大家。好多謝晒，拜拜。